事啊？休息啦，係啊。係，本將軍行色匆匆，今日偷閒到此，為將意中人偷閒一見啫。你是我嘅心腹，所以將你帶來此地。你小心認清呢一串門牌地址，打算登程時分再來回報本將軍。聽到嘛？查住你嘛。潮水今仲瘦減腰圍，有瘦咗好多啊！你係咪太掛住我啫？係啊。不咁殷誰問啊？冇講咁多住先。你個衰鬼阿爹有咩算？講嘢㗎。佢成日見到我就憎佢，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又冇得罪過佢，講過一句唔好嘅説話。係咁㗎啦，佢知道你追我啊嘛，佢驚我離開佢。點解唔憎我？驚你離開佢啊？係啊。望都望個女嫁得好啦。成日收埋有乜用咧？阿爹咧就經已出咗街啦。出咗去啦？係啊。好㗎。點啊？哥啊！啲和尚唔係瘦咗啫。係咩？係啊，佢瘦咗好多啊。係啊。莫非兩地相思同消瘦，盼能朝夕眼睛人啊？一定係咁啊！姐妹你一呢片痴心，兩地相思情何間？你在蘭君長寂野幕，可以龍搖琴。又恨我海船歌奏，妹你好似死了。唔係洗塵啊，餞行就得。餞行啊！你又去邊線打仗啊？打仗？係啊。唔係打仗。唔係打仗，我餞行咁快脆又去打仗。你點解我話餞行咧？就咁嘅，因為親王下令，馬上就要班師回朝述職，咁啊好快述職，即係表明我嘅功勞。向聖上講嘅。你係述職啊？述職。述職。你唔知道係述職咩？我冇咩識字啊，我就成日講乜嘢字咧？述職。咁我都要話俾主上聽，我殺咗幾多個匈奴啊，打贏咗幾
幾多場勝仗，講下月光良至得㗎嘛。哦，呢個叫做述。係啦，述職係啦，即係會向領導匯報工作咁解。唉，咁豈不是洗塵煙花，餞行嚴咩服務？係一樣啊！小別證啊，從雅鳳，海歌迎精雅，謝妹你切呢直，為我洗精塵，主上最英明，金殿論功勞，我自問高人，高人一馬等，主上無惡偏私，金殿陳公決，先託送家父，待我談婚。差啲唔記得同你講，我自幼雙親喪，我仲有個養妹痛霹靂，仲有個妹，不過好多年都唔見咗咯。係啊，揾極都揾唔到啊！唉，冇辦法啦。唉，二叔佢有養育嘅渠路，肩負起諸分責任。係。好衰嘅啫！做咩啫？你講得啲一啲，我係諗住你去打仗啊！你政府人嘅你。分辨翻紅下情願，心底真識人民面，心底也能零碎一點，無言千人浪。點啊，鳳妹？準備啲晚餐俾你咗喎，係嘅。你等一等我話佢。好啊，好啊。